大家好，我係嚟自大埔舊墟公立學校寶湖道3B 班嘅黃澤宏。今日我要同大家分享一個有趣嘅話題：多元文化，擁抱世界嘅多樣性。我哋嘅世界就好似一座大花園，裏邊有唔同顏色嘅花，每一朵都有自己嘅美麗同埋特色。而多元文化就好似呢一座大花園，令世界變得更加繽紛多彩。咁乜嘢係多元文化呢？我哋生活嘅世界充滿咗唔同嘅文化，多元文化就係世界上有好多唔同嘅民族、語言、傳統同埋生活方式。每個國家、每個地區，甚至每個家庭都有自己嘅特色。例如語言方面，世界上有超過7000種語言，有啲人講中文，有啲人講英文，有啲人講西班牙文或者法文。喺節日方面，中國人會過春節，美國人會過感恩節，印度人會過排燈節，呢一啲都係每個節日代表不同嘅文化。喺食物方面，我哋食米飯同埋麵條，墨西哥人鍾意食塔可，葡萄牙人鍾意食葡撻，呢啲美食都讓世界變得更加之豐富。呢啲文化特色都令世界變得更加豐富，亦都令我哋可以學習更多嘅新事物。所以我哋要了解每個人都各有唔同，唔只係國家同埋民族嘅唔同，我哋每個人其實本身都係獨一無二嘅。我哋嘅外表、語言、興趣、習慣，甚至係思考方式都可能唔一樣。呢一啲差異就好似彩虹一樣，有唔同顏色合埋一齊就會變得好靚啦。舉個例子啊，就好似有啲人鍾意運動，有啲人鍾意畫畫，有啲人鍾意彈琴。我鍾意藍色，你鍾意紅色，佢又鍾意黃色，呢啲都係我哋與眾不同嘅地方。呢啲唔同嘅地方，正正就令世界變得更加豐富。但係最重要嘅係，我哋要學識彼此尊重。唔好因為佢同我唔同，就互相取笑或者排斥對方，而係要用開放嘅心去理解同埋學習。既然世界咁多元化，我哋可以點樣做嚟尊重同埋欣賞唔同文化呢？一、學習，我哋可以閱讀關於其他國家嘅書籍，嘗試唔同嘅食物，或者學幾句簡單嘅外語，例如你好喺葡萄牙文係 Hola， 喺日文係 Konnichiwa。二、尊重，當我哋遇到來自唔同文化背景嘅人嘅時候，要友善咁樣對待，唔可以取笑，唔可以歧視，而要耐心聆聽，學習新事物，互相尊重。三、做個友善嘅人，用微笑同埋關心對待每一個人，無論佢哋嚟自邊度，講咩語言，大家都值得被尊重同埋接納嘅。總結而言，多元文化能讓世界變得更加美好。我哋每個人都唔同，但係呢啲唔同就令世界變得更加精彩。只要我哋彼此尊重、欣賞唔同，世界就會變得更加和諧同埋美好。就讓我哋一起擁抱多元文化，讓世界變得更加美好啦！多謝各位。